好啦，咁多位準備考試嘅朋友，你係咪成日覺得，哇，點解我明明有望盲點，考牌官都會肥咗我冇望盲點嘅？啊，點解我明明做得好足㗎，但係點解考牌官都會話我未有查看交通情況嘅？其實查看交通情況咧會講緊好多個動作㗎，但係好多時考生都會傾向望盲區呢個動作。咁喺望盲區，我哋點解會唔合格呢？喺我過往教車經驗裏邊咧，好多學生望盲區，佢哋咧就做得唔足嘅個動作。嗱，譬如點樣咧？揸住唐太啦，我哋行當架車行緊咯。好多時個學生個頭咁樣。嗱，你唔好以為我見唔到部機啊，我係見到部機嘅而家。佢哋咁樣就當咗望咗左邊嘅盲區。我講部機係呢部小陸機啊，咁樣係當咗望咗左邊盲區。咁樣對眼，我而家都望到呢條 A 柱㗎。佢咁樣就當望咗右邊嘅盲區。嗱，呢個動作咧係唔得嘅。我哋最接近考試標準嘅動作係點咧？嗱，我而家做一次。點解我會將部機 set 喺呢度咧？就係等你哋覺得個考牌官坐喺嗰度嘅時候，坐喺我嘅副駕座嘅時候，佢嘅角度望過嚟，等同望咗呢邊。咁我咧比較接近標準嘅動作，譬如望右邊盲區啦，係要咁樣令佢坐過嚟。做多次。見唔見到頭先？我比呢個幅度係大好多嘅。好啦，我望左邊盲區咯，咁樣望咗過嚟，呢個就係為之比較接近啲考試要求嘅望盲區動作。好啦，另外咯，亦都有啲學生咧，唔係，明明望到條柱位噶啦，但係點解考牌官都冇話我望盲區嘅咧？我又示範一個動作咯，譬如我哋要扭軚向右邊，扭咗再望。嗱，咁樣咧就一定唔合標準噶啦。扭咗再望，又或者同步，係啊，冇撞車噶，但係咁樣一定唔合標準啦。或者左邊扭咗再望，扭咗軚再望，扭咗軚再望。嗱，咁樣就一定唔合標準噶啦。或者係同步，都係唔合標準嘅，因為我哋係要確保盲區嘅位置安全，我哋先至可以將架車扭向左邊或者扭向右邊噶嘛。所以我哋望盲區咧係必須要喺扭軚之前望嘅。咁啊，之前幾多啊？其實係好短時間嘅啫。嚴格上嚟講，如果成條馬路都冇車嘅話咧，一般2秒鐘之內，你望完盲區，跟住就要扭軚噶啦。呢個先至係望盲區嘅標準，接近合格嘅動作。點解你話接近合格啊？嗱，或者我做一做，我都有40年噶啦，考牌我師傅教我嘅望盲區動作啦。譬如望右邊係要咁樣。見唔見得？我係成個身烏前嗰啲喎，望左邊烏前咁樣望，我係成個身烏前咁樣望。呢個先至係一個真正標準望盲區嘅動作咯。咁呢個頭先我做嗰個動作咧，係40年前我學車嗰陣，我師傅教我做嘅動作。嗱，我做多次啦嚇。譬如望右邊盲區咯，我烏前個身咁樣。跟住收翻個身落嚟，譬如望左邊盲區咯，烏前個身咁樣望過去，跟住收翻個身落嚟，你會見到有一個好輕微動作嘅變化嘅。留意我隻手左右手嘅分別。我而家試下望一望右邊嘅盲區俾你睇。嗱，見唔見到啊？我嘅左手係收起咗嘅，
望完出翻嚟。當我望左邊盲區嘅時候咧，我係右手係捉起咗嘅，出翻嚟。咁其實而家考試咧，我相信好多考牌官咧都係可以接受咁樣望盲區，但係佢哋一定唔會接受。譬如望右邊盲區啦，個頭擺咗喺度，跟住對眼射過去，佢係唔會接受咁樣望盲區。當然啦，香港考車牌好得意嘅，個考牌官喜歡佢就中意俾牌你都得㗎。個考牌官要揸得嚴啲嘅，佢可以揸到好嚴，但係都係嗰句啦，我哋唔會知道個考牌官揸得嚴定係揸得唔嚴㗎嘛。喺學車期間，你就用最嚴謹嘅方法練習，咁係最標準㗎啦。好，望盲區講到呢度先，希望你哋考生可以合格，一條 pass。咁啊，我係邊個？最衰教車師傅咯。好啦。